嘅。喂，阿 Stella，咁你嘅新歌就叫做《愛近在眼前》啦，係咪就係講緊我喺你嘅眼前啊？其實唔係嘅，哦，其實係咧呢首歌係講愛近在眼前，我都睇唔到咯，都睇唔到。係啊，因為佢係踩過界嘅片尾曲嚟嘅。咁其實呢首歌對於我嚟講，我唱最深刻嘅感覺係，即係覺得喺愛情遇到難關嘅時候咧，先會見到最真實嘅愛咯，即係先會係願意，即係當你見到對方同埋自己都願意肯為大家付出所有咧，咁原來睇得呢份愛情更加清楚，即係患難見真情。係啦。你講得好，你中文好叻，係啊，你中文好叻哦。Thank you。佢中文真係好叻嘅，我都發覺。係啦，嗱，但係咧，你去演繹呢一首歌錄嘅時候咧，有冇話要用啲咩方法去演？因為好似你頭先所講咧，係劇集嘅主題曲啦，即係佢係因為睇唔到嘢噶嘛。咁你身邊有冇啲朋友或者你個歌唔係咁啊？唔係嘅，即係呢個個案令到你可以投入唱呢一隻歌咧。冇啊！其實我覺得每一首電視劇歌我都係當係自己歌咁唱嘅，即係當然會理解下個故事係講咩啦。但係其實我都係諗我自己嘅故事為主啦。咁喺錄音嘅時間最重要嗰個竅門就係我中間瞓咗覺喎，即係因為嗰排係拍緊2套劇啦，咁中間就攝一日，咁跟住我就好眼瞓啦，錄到中段應該臨 bridge 嗰陣啦，跟住我無啦啦佢哋剪緊嘅時候，我瞓着咗喎。我以為你唱下。係啊，跟住唔係佢剪緊我瞓着咗，咁但係冇人叫醒我啦。咁卒之大家都靜咗半個鐘之後咧，翻嚟就更加有咁即係有個 power nap 咁樣。係啊，真係 power nap 完好有 power。咁同埋呢一首歌咧，係咪同愛需要勇氣有啲關係㗎？係啊，呢首歌其實喺大家構思嘅時候，都係愛需要勇氣嘅後傳嚟嘅。咁其實都係一啲。其實最主要一樣嘅嘢咧，就係部劇個監製都係阿 Lam 啦，即係我哋林志華監製啦。咁主題曲又係阿 Vincent 唱啦，黃浩信唱啦。咁片尾曲又係我唱，同之前《致命復活》都一樣嘅。咁但係就想延續之前覺得愛需要勇氣，其實愛需要勇氣嘅感覺係我企喺佢後邊支持佢。咁但係呢一首歌係我企喺佢前面都睇唔到我嘅。咁所以我嘅結論咧係無論我企喺後邊定係企喺前面，佢都睇唔到我，咁應該係即係作詞人都係覺得我係因為矮得滯啦，所以睇唔到。原來隻歌講身高嘅，但係咪就係因為咁多睇唔到嘅嘢，所以個 MV 咧就咁多夜戲出現呢？係多夜戲啊，仲有床戲添啊！哇，係啊，仲有其實我哋特登係喺即係擺上網啦，同埋喺電視播嗰個 version 係唔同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，係我哋加咗自己少少嘅小插曲入去，有啲嘢係唔可以電視播嘅。哇，兩個都要睇晒，我覺得。但係你講到咁樣，我而家已經好想聽啊，但係又唔可以聽你首《愛近在眼前》住，因為而家咧去到廣告時間嘅，轉頭翻嚟阿 Step 就會唱俾你哋聽㗎啦。在身邊，不管現實多兇險，不怯放，即使漆黑一片。很勇敢，還是瘋癲，酸苦辣也都是甜，拿來做留念，一起遮風擋箭。要自信一點，頑強一點，全力備戰。讚頌和掌聲，我也甘心在你背面。原來白天消逝，繁星天際，才看到光輝。有些不能忘的傷勢，我想得到你鼓勵。隨着日子消逝，離開之際，才覺放不低。愛可溫柔彌補一切，最簡單仍然感覺美麗。光線中唯獨一點，即使就在你面前，閃啊閃，偏偏不知不見。很勇敢，還是瘋癲，今天在你的面前，拿來做留念，一起遮風擋箭。如無和
隨煙浮雲，偏偏夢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。原來白天消逝，繁星天際，才看到光輝。有些不能忘的傷勢，我想得到你鼓勵。隨着日子消逝，離開之際，才覺放不低。愛可溫柔彌補一切，最簡單仍然感覺美麗。傷感都不會提，心聲只被蒙蔽。沒有車想逐直流傳萬世，唯獨期望住你心底。原來白天消逝，繁星天際，才看到光輝。有些不能忘的傷勢，我想得到你鼓勵。隨着日子消逝，曾經